喺珠海食嘅第一間家常菜，聽講咧係好多澳門朋友嘅週末飯堂。樸實無華嘅門面咧都掩蓋唔到嘅飯菜香味，100幾咧食到4個餸。今晚呢餐啊真係樣樣都餸飯一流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莎莎，而家係喺珠海嘅酒店入面嘅。因為今次嚟珠海咧係臨時決定嘅，所以咧係冇提前揾好店。中午嚟到酒店之後咧就揾咗好耐，揀咗一間咧睇佢哋啲分享圖片非常之唔錯嘅一間店。咁今日就抱咗一個開盲盒嘅心態，去試下佢好唔好食。對面就嗰度擋住你新葡京，門面好細啊，但係一啲都唔簡單。應該嚟都係食大腸啊、餐姜雞啊呢啲啊。譬如呢度開咗幾耐啦？8年。經常好多人喺澳門過嚟呢邊食飯。我特登過嚟呢邊食嘢咯。我哋將係臨時加嘅台嚟嘅。係啊。我見到同個老闆位挨埋一齊坐嘅。我見啲價錢都唔會係上又貴，都係幾廿蚊咁樣。睇到啲餸馬上要碗飯，睇起身超有食慾。佢呢個沙姜雞咧，外面係炸過嘅，食起身有少少脆，好香啊沙姜雞，而且入面啲汁水好多。但可能因為佢炸過嘅原因咧，食起身都會有少少油，斬得都比較細緻。佢呢個中意雞，好啱我口味，食完一嚿都食第二嚿。呢種碗好似喺屋企食飯咁，唔怪之叫家常菜。大腸食起身好香好香，而且佢入面仲有少少肥油，不過都係有少少油。佢呢啲基本上都係大腸頭嚟，魷魚肉餅。味道對於我嚟講咧，稍微偏鹹少少，但係用料好紮實，基本上每張台都會點。廣東炸散菜、豆豉鯪魚炒油麥菜，對油麥菜都炒得幾有鑊氣。哦，今日啲餸真係好餸飯，本來想減肥，睇嚟減唔到。比較肥嗰啲地方。係啊，呢個就上頭，有冇見？可能有啲凍喎。係啊，你趁熱食啱上嗰陣，呢個埋單係180蚊，堅決唔攞上，搞到翻嚟最